歡迎大家翻嚟 Red 少齊齊煮，我係你個主持人 Red 少。咁馬年到啊，我 Red 少祝你哋大家龍馬精神，身體健康。今日我會教大家點煮一個好萬能個汁 ，which is XO 醬。呢個係我自己嘅 version，係好足料嘅，但係好似好寡喎。如果齋整 XO 醬，所以我會教你哋點整我個自己個版本蘿蔔糕嘅。呢個係零失敗。I think that you guys will all like this because it's very homemade. You want to find out how it goes? Then let's go. 其實上網啦係有好多唔同個蘿蔔糕 recipe 嘅，但係呢個係真係好容易跟嘅。咁先我哋會擺400 ml 水、2湯羹雞粉、1茶羹鹽同埋2茶羹糖。我哋一陣啦會煲我哋個蘿蔔 for around 15至20分鐘嘅，佢會出好多水嘅。跟住咧嗰啲蘿蔔水咧，我哋會用嚟溝粉去整我哋個蘿蔔糕嘅，所以我哋個蘿蔔糕可能係一個最蘿蔔嘅蘿蔔糕嘅。呢度啲蘿蔔已經切咗嘅，其實你想點切都 OK 嘅，你可以刨絲都得嘅。我呢度就係用咗大約2個大蘿蔔嘅，跟住煮呢個15至20分鐘嘅。中火嘅時候就係落我哋個豬油，擺啲乾葱頭落去，擺啲臘腸落去，跟住加啲臘肉、啲蝦乾、冬菇，跟住最後先擺瑤柱。記得啲瑤柱唔好煮太耐嘅，係因為會韌嘅。記得你啲乾密密啦，唔好太貪心擺太多，因為你個蘿蔔糕唔會有蘿蔔味㗎。跟住咧，我中意加啲顏色，所以俾少少老抽佢。哇！出啲蘿蔔先，我會倒啲凍水先，因為而家啲水會熱得滯。咁我哋會倒我哋啲粉，呢個係逐啲咁倒落去，再倒啲水。咁你係想要呢個咁嘅結度喎？落我哋啲乾料落去，我哋啲蘿蔔。咁你都見到我啲蘿蔔啊，都係切到一條一條嘅。其實我都係想要嗰個爽口 ness。好多人都話蘿蔔糕一定要加好多胡椒粉，同埋加胡椒粉。記得搽油，咁擺入個錫紙兜。我係燉咗佢，所以空氣會走晒出嚟。跟住我中意靚仔啲，所以我會上面擺啲臘味、少少金華火腿、少少蝦米，同埋少少乾魚柱。跟住咧，我哋會包個保鮮紙，跟住會去蒸佢。如果我哋用蒸焗咧，係要蒸個半鐘嘅，但係如果你用明火蒸咧，就9個字嘅。咁平時啲 XO 醬啦，會齋擺指天椒嘅，但係我想有多啲層次啦，所以我係用咗我最中意啲辣椒嘅，其中一個係子彈椒嘅。我哋會用熱水去撞佢嘅，我哋個目的啊係要浸腍佢嘅，跟住 something here，so 佢壓落去。咁啲辣椒啊，浸完啲熱水啊，你都見到啊，佢會腍嘅，跟住你會想飄走個皮啦，唔要啲核嘅，跟住擺入呢度。洋葱、指天椒、蒜頭同埋葱頭，咁就落少少鹽 ，probably around 1 shot of water。Make sure 你唔想要啲一嚿嚿喺度嘅，咬落去都唔爽啊。類似咁。咁 XO 醬個靈魂啦，就係蝦米嘅。So we're going to grind some in。
咁整完呢度啊，咁真係可以整 XO 醬啦。咁先我哋會倒大約400-500 gram 油，我會落啲金華火腿。其實如果你係揾唔到金華火腿啊，you could buy 意大利個 prosciutto 嘅，擺喺中火度。我哋想要啲金華火腿 infuse 咗啲油先。我呢度用咗係菜油啊，因為佢比較 neutral 啲嘅。啲金華火腿咧開始轉緊顏色嘅，同埋會多啲泡會開始起嘅。跟住咧，我會擺蝦乾同埋蝦米粉。跟住我哋會擺我哋個瑤柱。如果你望住呢度啊，佢而家係好黃色嘅。我哋個目的啊係想煮到佢會好似金金地顏色嘅。跟住我會倒我哋個辣椒 mixture。跟住 by now 你會好似聞到有少少辣辣地味，好香嗰隻辣。咁我哋會擺紹興酒、生抽、老抽同埋啲蠔油撈勻咗佢先，跟住擺啲黑糖中和翻佢啲味。一味粉你可以用辣椒粉啊，或者加茵粉。By now 如果你覺得一個調味料係啱嘅，啱你心水呢個味啦，咁就熄火加麻油，跟住擺蝦子落去。記得係要煮完先落蝦子嘅，因為如果太熱啦，佢會揮發嘅啲味。咁呢個 recipe 咧係可以整9至10盎呢啲盎嘅。咁呢度就係蒸咗45分鐘嘅。咁其實呢個未食得嘅，因為我哋要攤凍佢，跟住擺入雪櫃或者係冰櫃，所以佢會硬身啲。一陣切啦，就係易好多。切完啦，會煎咗佢。呢個蘿蔔糕算唔算好家庭式啊？一定出街冇得食啦！呢啲你見到佢一條條蘿蔔幾有 feel， 去落啲 XO 醬先。真係最蘿蔔嘅蘿蔔糕啊！我真係 taste 到好甜嘅蘿蔔味，出邊又脆脆，啲 XO 醬真係好上癮嘅。俾我食埋一啖先，祝大家龍馬精神，身體健康。Thank you so much and Happy Chinese New Year! You guys learn anything from me? 記得 CSL 我啊！